豪華裝修嘅大平層，有我哋一個超級大嘅開放式廚房。呢間房就係我哋二龍山天墟174平方嘅3房3衛單位嚟㗎啦。睇下呢邊嘅開間係超級大嘅，係去到4.2米嘅開間。我哋呢個陽台直出嘅話，先係我哋呢個最級靚嘅園林景觀嚟嘅，睇正晒我哋成個花園泳池景觀啦。睇下我哋呢邊嘅陽台，連通呢邊呢係去到8米幾長嘅，幫我哋呢個陽台都成10個平方嘅，所以呢啲係大平層嘅標配。而且我哋全屋呢係一個全新裝修啦，包括我哋嘅天花嘅風管機已經都做好晒啦，電視嘅背景牆呢啲都係同你已經標配咗嘅真皮嘅沙發同埋沙發嘅背景牆。呢啲已經應有盡有啦，包括我哋入戶嘅鞋櫃呢，呢啲都已經同你安排咗啦。睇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中式大飯廳啦，後期可以擺個大圓台喺呢邊嘅。一路過嚟呢邊嘅話，封咗一個落地窗大玻璃，睇正晒我哋後面呢個花園景觀嘅超級靚呢個景觀。睇下呢邊廚房呢個空間係超級大嘅，呢邊位置呢仲已經同你安排咗一個中廚嚟嘅，所以講係一個中西結合嘅一個廚房啦。咁就任你自己去使用，任你自己去發揮嚟噶啦。咁我哋用到嘅磚呢，都係一個90乘米8嘅大磚，哇，超級豪華嚟嘅。咁再過嚟呢，呢個係一個客房嚟噶。咁呢度係連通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嘅，包括我哋嘅空調衣櫃都已經同你做好咗噶啦。咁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成個空間都係好大嘅一個乾濕分開嘅。咁呢個呢，係第二個套間啦。咁佢呢，有我哋嘅床頭背景牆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衣櫃啦，都已經做好晒啦。咁嘅洗手間嘅空間呢，都係夠晒大嘅喎。咁入邊呢，乾濕分區、淋浴房都已經做好晒啦。包括我哋呢啲軟裝同埋裝飾燈，全部已經都做好晒嘅。咁呢間呢，就正係我哋嘅大嘅主人套間嚟嘅。咁入邊呢，仲裝咗一個浴缸啦，同埋成個空間咧仲係好大嘅。咁衣櫃咧啲做好咗啦。咁入到嚟咧，呢邊就係擺翻我哋嘅床嘅位置啦。咁咧衣櫃咧都做好咗嘅，包括出邊嘅景觀，哇！坐喺床頭就睇正晒成個花園景觀嘅。咁呢個單位咧，佢嘅總建築面積咧係174平方嘅。但係咧，佢個實用率係超級高嘅，可以講係達到100%嘅實用嘅。擁有我哋嘅大廳啦，同埋2個大套房嘅。咁呢個單位咧，佢喺個電梯個高層豪華嘅裝修啦。咁咧，佢依家嘅總價咧係198萬嘅。咁你如果喺二龍山天墟關注呢類型單位嘅話，咁你一定唔好錯過呢一間啦。咁你隨時可以 call 關仔咧過嚟現場睇翻嘅。